水咯，佢分開啲行啊嘛。你老死即刻唔開心啊，霸咗車頭影住你攞油。你老死好辛苦，霸嗰片車頭影你攞油，係愛嚟㗎，係愛。哎，好啊！成功，哎，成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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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就冇事趁喺度唔敢啊！你影張個嗱，影張嘢俾阿郭生睇下啲嘢喺度。射俾郭生，射俾寶姐啊！阿寶姐過嚟合照，射俾寶姐，射俾寶姐。哇！哇！有陰影啊，大佬。有陰影。郭生，郭生嗰啲，郭生嗰啲，郭生黑得出你個名啊！陰影啊，黑得出你個名。我就係俾佢鬧今年才办的酒店。
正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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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唔係聽人要，唔係聽人差。今日第二、第三啊！哦，因為佢嫌我哋快得滯，咁你咪應到咯。哦，所以佢哋特登吞開，咁由佢啦，識路噶啦，係嘛？係路啊，真係。係咯，識路你噶嘛？做咩停咗喺度啊？唔知啊。哎，我這六號沒有人啊。我現在不要來營業。那怎么办？哎，我正好现在选择的是，你看好。
場。跟住大陸快啦！
鬥佢算人數啦，阻殺真鬥，我覺得鬥翻冇嘢㗎，佢發翻嚟㗎。三百四，有三百四。前面嗰個水牌廣州，前面啊水牌廣州啊，架梯子啊，依家啲係。車咯，點解？就係呢個廠，不如落地影算啦，影乜鬼啊？落地影。哦，跟住架車啊！廣州大幾多廠嚟㗎？另外一邊嘅高科技電子。廣州。Wait for the others, idiot. Okay. 我借你个麦耶。各位传媒朋友 ，reporters, media, please come here. 各位傳媒朋友，請過嚟呢邊啦！梁晨，可以吗？那可以。
好，歡迎各位傳媒朋友。我是 Chris Wong， 是路政署的。我們現在所處的地方，即多謝大家來光臨這個港珠澳大橋。現在我們所處的地方就是香港連接路的粵港分界線。你看到，大家看到對面呢，就是鐵絲網對面呢，就是內地。內地。鐵絲網呢，就是香港和內地的分界線。咁你見到嗰個隧道嘅入口咧，嗰度咧就係個沉管隧道嘅入口嚟嘅。咁亦都嗰度睇到咧就係有東人工島啊。咁你可以喺呢度影相，大概係30分鐘到。各位傳媒朋友，你兩邊都可以影得嘅，其實大家。Yeah.